收睇 Soul Train Star 嘅 channel，我就係阿喬，希望有人記得我啦。咁今日我就會介紹一樣嘢啦，咁我唔會擺落格仔度嘅。咁呢一樣嘢應該大家都知係我擺出嚟應該大家都知係咩嚟㗎。我俾一啲大家估下先。呢度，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啦？我擺埋呢度，應該有人已經估到啦。我呢個。就係鑽石劍啦，呢個就係鑽石劍啦，Minecraft 嘅鑽石劍。咁我咧就係之前去動漫，呢個咧就係我之前去動漫節咧見到就買咗翻嚟，因為覺得得意啦，所以就買咗翻嚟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去嗰個動漫節行下，無意中我發現咗一間賣 Minecraft 嘢嘅鋪頭啦。咁就入邊咧，就有鑽石劍啦，有黃金劍啦、石劍啦，跟住之後好似仲有石稿啊。咁如果大家想買嘅話咧，不妨試下下年去動漫節，然後睇下嗰張好似地圖咁嘅嘢，睇下有冇一間專賣 Minecraft鋪頭嘅嘢，然後就可以買啦。嗰度仲有其他嘢賣嘅，好似有Creeper 公仔同埋好似攬枕咁樣，係咪咧 cushion 之類嘅嘢？咁咧，我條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喺下面撳個 like 啦，又或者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我哋係 Soul Train Star Channel。咁呢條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拜拜。